Hello， 各位觀眾大家好啊！我係 V 家嘅俊達，咁今日咧就同大家分享一下呢個牧雲溪谷嘅別墅情況啦，係啦。咁呢個別墅咧，佢係大有來頭嘅。依家成個惠州咧嘅別墅咧係有好少噶，因為從15年開始咧，佢出咗一個限縮令咧。所以而家別墅咧好少賣，依家賣緊咧全部都連排，而家連排咧，而家連攞地咧都唔好攞。咁牧雲咧呢度仲有10零套一個別墅單位，我哋都可以望下。咁以前咧呢啲單位咧發展商其實一直都唔攞出嚟賣嘅，即係唔籌賣，所以佢咧以前需要睇樓嗰陣時咧需要現資500萬。咁依家咧，我哋就獨家去睇下呢個別墅啦。咁我依家嘅位置咧，就喺牧雲溪谷裏面嘅一個配套裏面啦，就係呢個巴士總站。咁呢個地段咧係屬於深圳嘅龍崗。咁後面咧就呢啲巴士全部都係新會嘅巴士啦，直達呢個地鐵站嘅。嗱，咁依家地鐵站咧，佢有2條路線係比較頻繁啲嘅，就314同埋862，直接到呢個富平站同埋呢個綠蓮站。而且呢個862咧係呢個長途汽車，佢係可以直接到呢個龍崗嘅中山城啊，或者羅湖啦。咁後面咧就係呢個海鮮酒樓啦，都係牧雲嘅一個配套。咁呢個配套嚟講咧，你自己食飯啊或者超市咧都冇問題。後面咧就有一條生態河啦，嗱。咁後面呢度咧就生態湖21萬方，如果釣魚啊、行街啊、食飯啊，呢度全部都可以滿足晒。咁再後面咧，我哋鏡頭後面仲有呢個深圳最大呢個福利中心，係啦，就喺呢個巴士總站後面啦。咁話多說啦，我哋依家咧就去睇下呢個林森嘅呢個別墅。咁我依家咧就喺別墅嘅門口啦，呢個叫做粵溪郡。咁大別墅嘅門口咧，大門就係呢個位置，呢度係屬於第8期，就我哋而家高層睇落嚟嘅別墅門口。咁對面咧，就呢個提香郡第1期，依家咧全部已經入住晒噶啦。咁然後呢度咧可以望到人哋呢啲搭咗個棚出嚟，喺度飲茶燒烤都有。咁裏面咧都係全部住滿人嘅。咁呢個小區咧，佢別墅同埋高層咧係各佔一半。咁有4期嘅都係住宅。係啦，咁有4期咧就別墅，咁別墅嘅面積咧就比呢個高層要大所以佢呢個全部做豪宅咧就呢個意思，就別墅比較多。咁別墅咧佢個綠化咧真係好 OK 吓，有呢個邊層啊同埋連排咁我哋望下個別墅嘅平面圖啦。係啦，咁別墅呢度咧一共有63棟，係啦。咁全部都係1、2、3、4連排嘅，咁都有端頭位咁樣。咁今日咧，我哋去睇咧就呢個端頭位嘅別墅。嗱，咁前面嗰排別墅咧已經全部賣晒啦，都係屬於雙連排，而且都係邊位嘅別墅，所以佢以前賣啲別墅咧特別之貴。呢度嘅別墅咧以前賣冇低過1300萬。係啦，呢度雙連排嘅。前面都係雙連排，咁後面咧都有啲單獨獨棟嘅，但係嗰啲好早之前噶啦，因為呢個盤咧佢係13年開盤嘅，有10幾年嘅時間。咁呢度咧就佢別墅嘅外觀咯。佢呢度咧佢個面積就係240方左右到260方，全部咧就啲大理石嘅瓷磚。送得面積其實都比較多嘅，咁後面咧仲有個泳池嘅，仲未行過去。咁我哋依家咧就睇呢一棟別墅。咁呢個屬於係端頭位嘅別墅位置咯。高欄門庭，有台級。咁我哋落去望下，先睇個花園先。入嚟咧，呢度係一個水井。咁其實呢個停車嚟講咧，其實呢度都可以停幾部單車咁樣。係啦，咁佢做呢個花園咧，做咗呢個小嘅兒童池啦，都可以泡下腳咁樣。裏面咧仲有一個泳池。咁呢個泳池佢做得比較深喎，有1.8米左右，1.8米左右。如果早晨嗰陣時咧喺度游下水咁樣 OK 噶。咁呢度咧就個天井，下面咧仲有2層樓嘅。呢一套咧佢嘅採光係 OK 嘅，而全部咧都係現代風。做咗啲燒烤台。呢度咧都有個樓梯可以落去嘅。
咁前面咧就係呢個大廳入嚟嘅花園門口。咁我哋依家咧就從門口再出發睇下。咁入嚟咧就呢個別墅嘅門口啦。入嚟佢就做咗呢個雙開門，兩邊開嘅。門口咧就有個玄關。咁呢度咧佢個特點喎，呢個別墅咧佢做咗呢部 lift 喎。咁依家大陸嘅 lift 咧其實自己做起身咧價錢都唔貴嘅。咁佢就分動區同埋靜區啦，係啦。咁呢度咧就個廳、個餐台，係啦。再過嚟咧就個賭台。呢個賭台咧，你平時飲下酒或者做下西餐咁一方面，中西結合嘅。裏面咧就個大嘅廚房，回字形嘅。而且呢啲樓底咧係夠高嘅。咁依家嘅廚房位置咧3.5米左右，個大廳咧4.幾米。佢呢度一樓咧就冇做呢個挑高，係啦。咁裏面咧就呢個公用嘅廁所。OK，咁我哋咧就到呢個廳望下，係啦。佢呢個下越式嘅，佢有樓梯咁樣行落去。同樣你上嚟咧，都比較方便。佢寓意住呢個步步高升啊嘛。全部咧佢採用呢啲大理石岩本。咁呢個廳高咧係去到4.幾米嘅，係啦。而呢個廳咧夠闊，咁望出去咧就頭先呢個花園裏面嘅一個配套啦。呢度咧係屬於1樓嘅位置。咁我哋咧就坐部 lift 啦，從負2樓去望落嚟，從低望到高。咁我哋依家咧就嚟到呢個負2樓啦。咁佢 lift 落嚟咧，正中間佢做咗呢個紅酒嘅儲存櫃同埋攝家具。咁左手邊呢邊咧就私人嘅停車庫啦。係啦，佢呢個電閘門咧可以打開嘅，出去咧就呢個停車場，出面仲有車位嘅。咁呢個係私家獨用嘅。咁如果你唔需要呢個車位嚟講咧，可以做一個工作室就 OK 嘅。呢度都有配件喺度。咁呢邊咧就佢監控室咯，擺呢啲設備嘅。咁呢邊咧負2樓嘅公共廁所。咁呢度負2樓嚟講咧，主要係用嚟呢個接待朋友嘅。所以佢娛樂嘅一個配套咧會比較多。入嚟咧就擺咗呢個台打波嘅。咁裏面咧就天井啦，做到個茶台嘅位置曬太陽。咁呢度其實係屬於負2樓，佢嘅光線嚟講咧，即係一啲都唔差，一啲暗線都冇。唔會話其他別墅咁樣啦。負1樓、負2樓咧會比較暗咁樣，呢度都唔會。咁呢度咧係挑高嘅，呢度咧就做咗一個飲酒嘅一個室咯，全部架高咗。哇！其實呢度咧都可以做成一個 KTV 嘅一個場所都得嘅。負2樓全部做呢個影音同埋遊玩嘅一個地區。咁呢個別墅咧，其實有啲奇怪喎。其實都唔算奇怪，因為係屬於送嘅面積。因為正常嘅別墅嚟講咧，佢剩低負1層，咁呢度係負2層，佢有一層咧即係送嘅，就負1層嗰度送嘅。咁我哋咧就上呢個負1層望下。我哋依家咧就出咗嚟呢個負1樓啦。負1樓咧，佢係做咗呢個客室嘅。咁出咗嚟之後咧，呢個房咧就呢個客房，好大。咁裏面咧就有呢個套房嚟嘅，係啦。咁仲有個保姆室。咁呢邊落去咧就保姆室，呢度係洗衫間，洗衫咁樣。保姆室咧就喺呢邊。呢個保姆室，而且佢保姆室咧都夠大，1.5米嘅長體，而且佢裏面係帶呢個套間嘅保姆間。仲有個露台可以出去。依家鎖住咗，出唔到。係啦，咁裏面咧就有小嘅儲存空間啦。好少見，因為好少保姆間咧係帶廁所嘅，咁呢度係配咗嘅。
咁呢邊過嚟咧就公共嘅廁所。OK，咁呢度咧就做咗一個餐台嘅位置。咁呢一層咧，負一層咧係屬於額外贈送嘅。咁佢買別墅咧，一層同埋負一層，其實都係贈送嘅。咁依家咧再加多一層，就3層係贈送面積，2層係計面積嘅。咁同埋個花園咧都係送嘅，所以佢呢個別墅嚟講咧，佢送得面積係比較大。OK，咁我哋再望下個休息區。佢依家咧負一、負二同埋1樓咧，全部係用於呢個接待啊咁樣嘅一個配套啦。係啦，我哋到2樓望下個兒童房同埋個長輩間。咁我哋依家咧就到咗2樓呢度。咁2樓咧，佢依家設計咧係做咗兒童房，一男一女咁樣。中間呢個過道咧就擺咗呢個 sofa，係啦，可以坐下咁樣咯，係啦。咁呢邊咧就細路仔嘅房啦，都係擺咗2米嘅床。咁呢度咧就陶瓷，咁裏面咧仲有個書房嘅，仲有一個書房嘅，係啦，雙陽台。書房出面咧有個露台，咁個房裏面咧都有個露台，雙露台。咁呢間咧就一仔一女啊嘛，呢個仔住，對面咧就女住。嗱，咁呢度望出嚟咧，呢個套間咧仲大啲，係啦，但係咧就少咗個房，少咗個書房。呢度咧同樣都係擺2米嘅床，望出去咧就呢個花園啦。咁裏面咧佢呢度做咗個衣帽間啊，再到裏面咧就呢個廁所陶瓷。OK，咁我哋依家咧就上呢個主人房望下。咁成個3樓咧，全部都係呢個主人嘅套間嚟嘅，一層咧全部打晒。咁我哋依家咧到咗第3層啦。嗱，咁電梯出咗嚟之後咧，佢旁邊呢度有個樓梯可以上落嘅。咁主人房咧就分為凍區同埋正區咯。係啦，凍區嚟講咧，佢呢邊就擺咗呢個衣帽間，同埋裏面一個廁所，有呢個圓形嘅月光啊。咁呢個廁所好大而且2個主人一齊用嘅，2個台，係啦，一個係洗浴，一個係廁所。咁廁所出面咧，仲有個露台嘅。咁你沖完涼之後咧，着件衫出嚟可以曬下太陽、吹下風咁樣。OK，咁我哋再睇個主人家。嗱，咁佢依家呢個主人嘅正區咧，佢門口呢度咧就做咗個書房啦。但係其實覺得呢度剝咗佢比較好，因為裡面嘅主人間咧咁樣顯得有啲細啊。剝咗佢之後咧，成個空間咧係加大咗嘅咁電視櫃咧就係擺喺呢度咯。個人設計唔同。嗱，咁望出去咧就呢個別墅區，而且呢啲樹咧係夠高嘅。啱啱好咧，就到呢個樓層遮擋啲私隱。咁望出去咧，咁呢個位置咧可以望得到呢個湖景嘅。前面就係呢個公園啦、湖景啦。OK，咁呢個咧就佢主人嘅套間啦。OK，我哋依家咧就睇完呢個別墅啦。咁呢個別墅咧，佢個面積大概嚟講係240到260左右。咁呢個咧係屬於端頭位，佢係帶呢個花園嘅。咁如果中間位咧，佢個花園就好細，細細一隻咁樣。咁依家咧，佢個價錢係咁樣嘅。佢依家咧就賣緊呢個無批價。咁佢個總價大概嚟講咧就600零萬左右，咁對比以前個價錢咧就降咗300幾，以前就900到1100左右，就呢個端位，就中間位係啦。如果邊位咧就1200到1800嘅，咁如果呢個面積嚟講咧，佢呢個端位依家咧就大概嚟講900幾到1100都有，就睇係邊個端位係啦。咁呢度係屬於無批裝修嘅，咁佢送嘅面積咧。其實加加埋埋咧，就大概嚟講，如果中間位咧，就大概嚟講有200零方左右嘅贈送面積。如果係邊位咧，佢多咗個花園，每一層加加埋埋咧，就差唔多有400幾方、500方都差唔多噶啦，係啦。
邊位嘅進送面積咧係最大嘅，多咗塊一橛咁，全個人都係啦。咁以前咧呢個房咧就遠至500萬啦，而家唔使。咁如果對呢個別墅咧感興趣嘅，想過嚟睇呢個別墅嘅都得啊。我哋喺YouTube 嗰度咧進行留言，跟住咧喺 WhatsApp 嗰度同我哋講清楚要睇邊度，睇別墅睇高層啊，同樣咧都發埋呢啲資料俾你啊。有時間咧我哋就可以過嚟睇下呢個別墅。依家咧就唔使驗資噶啦，同我哋依家過嚟直接可以望呢個別墅啦。OK，咁今期咧就到呢度為止啦，咁我哋下一期再見。